灣區退休揀惠州，惠州買樓揾芳芳。Hello， 大家好，我係自家兄弟嘅芳芳。今日咧，我哋嚟到咗我哋惠陽淡水嘅豪宅星河丹提。灣區退休揀惠州，惠州買樓揾芳芳。Hello， 大家好，我係自家兄弟嘅芳芳。今日咧，我哋嚟到咗我哋惠陽淡水嘅豪宅星河丹提。呢度咧係芳芳嘅鄉下，咁同時咧，芳芳2019年咧都喺呢度返工嘅喎，所以咧，芳芳對呢度咧係相當熟悉嘅。咁再同大家介紹翻啦，我哋星河丹提有咩優勢？首先第一樣咧，佢嘅位置咧係背靠住我哋亞公頂森林公園。總共分為11期開發咗16年，所以咧佢係非常之成熟嘅。並且咧有惠陽站可以直達到香港西九龍，27年會通車去深汕高鐵，去我哋嘅羅湖站15分鐘，南山西利站18分鐘就可以直達啦。屋苑裡面咧有天然嘅湖泊，4萬幾平方嘅面積咁大單月湖。仲有我哋嘅環湖棧道，仲有我哋食飽飯唔使擔心樓下冇地方散步登山路，咁仲有我哋亞公頂森林公園嘅私家登山路。咁呢一期咧係最方便嘅喎，因為咧佢樓下咧就係我哋 Coco Garden 嘅商業啦，所以咧你食飯行街買嘢 shopping 搭車都係最方便嘅。咁個價錢咧係11,500大裝修至12,800。仲送埋全屋嘅訂製家私嘅。好，咁我哋而家咧唔咁多廢話，我哋即刻咧帶觀眾朋友上去睇下我哋嘅內園，我哋陣間見啦，拜拜。好啦，咁而家咧我哋搭咗 lift 上嚟咗我哋9歲嘅空中花園呢度。咁上一期咧我哋帶觀眾朋友睇咗我哋嘅97平方同埋118平方嘅雙龍抱珠間隔。咁今期咧我哋睇兩個大單位，同樣係118平方嘅，一個係樹廳，一個咧係南北通透。咁而家咧，我哋只俾觀眾朋友睇下，我哋轉頭咧會上去呢個2座嘅實體。咁而家面向住我哋呢邊嘅呢個單位咧，係118平方嘅樹廳間隔。咁南北通透咧就係一邊望花園，一邊望外面嘅。因為今期嘅呢一座嘅大堂咧，暫時未整好嘅，所以咧我哋先帶我哋觀眾朋友去參觀下我哋現時已經整好嘅7座嘅呢個花園。咁而家我哋見到咧外牆咧個玻璃全部都係使用呢個 Lowy 玻璃嘅，係做咗升級嘅。個大堂嘅挑高咧係有6米咁高嘅。咁入咗嚟之後咧，呢個感覺咧係非常舒適嘅，好似一個會所咁樣嘅。係由雙甲級嘅森莊集團去設計嘅，多次獲獎嘅。咁我哋見到咧牆面咧係使用咗呢個岩板去搭配咗我哋個金屬以及我哋嘅藝術玻璃。每日經過咁樣嘅大堂，你鍾唔鍾意呢？咁呢度開始咧先係門禁。咁入嚟咗之後咧，呢度咧先係呢一期內園大堂嚟嘅 ，sorry。咁個 lift 咧就係芬蘭進口嘅通力品牌啦。好，咁我哋而家咧即刻帶觀眾朋友上去，我哋轉頭見咯，拜拜。呢個咧係118平方嘅樹廳4房。咁首先呢個咧係示範單位嚟嘅。咁入門右手邊呢個咧係我哋精裝交付嘅中盾成品門。咁個智能密碼鎖咧係 Panasonic 嘅4合1嘅指紋密碼拍卡或者係鎖匙。左手邊呢度咧就係我哋廚房位啦，7字形嘅櫥櫃設計，預留咗一個大雙門嘅雪櫃位。好，咁我哋帶觀眾朋友入嚟睇下。呢度係我哋硬裝交付嘅鞋櫃，左手邊呢一 part 開始咧就係示範單位嚟嘅。如果想知道精裝交付係點樣嘅，繼續睇落去。咁呢個間隔咧係樹廳嘅，開間有3.8米。佢嘅優勢咧就在於4開間朝南。點解話4開間咧？客廳加埋3間房，全部向南面望花園嘅。
好，咁我哋出嚟露台，帶我哋觀眾朋友參觀下。現時樓下嘅呢邊花園暫時仲未整好。咁而家望過去都可以見到我哋呢邊嘅外牆咧係靚仔過上一期嘅，做咗部分升級，但係個價錢咧就等於之前嘅差唔多1/2，包埋個裝修，仲送埋你全屋家私。好，咁我哋而家帶觀眾朋友入嚟參觀下我哋嘅睡眠區。左手邊呢度咧係我哋嘅公廁位，3段式乾濕分離。方方對手咧係可以完全伸直到嘅。咁我哋帶觀眾朋友睇下對面呢度咧係我哋第一間睡房。呢間睡房咧擺咗張5尺床，2個床頭櫃，仲送埋咗個窗台，可以3邊落床嘅。呢間房係比較大嘅。好，咁我哋再帶我哋觀眾朋友睇下呢度第二間睡房。咁示範單位嘅設計咧，呢度咧係一間男仔房嚟嘅，利用埋個窗台整咗個榻榻米，呢度仲整咗一排嘅寫字台啊。咁如果想做衣櫃位咧，芳芳建議係喺呢個位置嘅。好，咁我哋再帶觀眾朋友睇下，呢度係我哋第3間睡房。哇！示範單位整得好精緻啊！呢間係女仔房嚟嘅啊。咁同樣利用埋個窗台位。其實可以擺大啲嘅，4尺或者5尺都 OK 嘅。好，咁我哋再帶我哋觀眾朋友睇下，呢度係我哋嘅主人間。呢度係套廁位，3段式乾濕分離。呢個企缸位咧係比頭先度窄咗5cm 左右嘅。好，咁再過嚟呢邊咧，同樣係望內園嘅，不過黐咗膠紙咧就暫時睇唔到。擺咗張6尺床，3邊落床。咁呢個單位你估下幾錢啦？芳芳話俾你聽，總銀碼145萬，首期2萬蚊就可以搞掂啦。咁如果係個月供嘅話咧，就6023蚊。我哋去睇下一個單位。灣區置業要揾可靠具誠信，要有香港團隊同香港辦事處嘅代理幫你手。歡迎上我哋自家兄弟旺角總店呢度傾傾啦。喺呢一度我哋可以提供舒適同具私隱度嘅環境，同你洽談樓盤細節。前往嘅方法相當簡單，你只需要喺油麻地站嘅 A1 出口轉翻過嚟彌敦道呢一邊，向太子方向行過去，約1分鐘嘅時間呢，你就已經可以嚟到銀座廣場啦。又或者你可以旺角站嘅 E1 出口向尖沙咀方向行6分鐘，一樣可以嚟到銀座廣場。而詳細嘅地址就係影片嘅下方。睇完咗118平方嘅樹廳4房，咁而家咧帶觀眾朋友睇下呢個係118平方南北通透嘅4房。入門右手邊歐派品牌嘅硬裝鞋櫃，一鍵開關全屋。燈仔咧全部用嘅係施耐德嘅，仲有感應燈。咁左手邊呢度咧就係我哋第一間睡房啦。咁2.1米以下嘅高度咧係冇計面積嘅。咁地板咧用嘅係成像嘅複合木地板。好，咁我哋再帶觀眾朋友睇下我哋餐廳同埋我哋客廳位置。標準嘅客廳開間3.8米，同餐廳位一樣大嘅。咁客廳位置過嚟咧就係望我哋屋苑嘅花園嘅。望花園之餘咧，左手邊咧仲係我哋亞公頂森林公園。咁再過嚟我哋餐廳位置，呢度望出去，現時所在係3樓。如果你揀高層單位，全無遮擋，一覽無遺，望到我哋成個惠陽淡水嘅一個城市街景。右手邊仲係我哋亞公頂森林公園，如果夜晚咧，仲有好多燈光閃下閃下。好，咁我哋再帶我哋觀眾朋友入嚟參觀下我哋廚房位。咁個廚房設計咧係7字形嘅廚櫃，歐派品牌嘅一個櫃，仲搭配埋我哋方太嘅抽油煙機、煮食爐，同埋我哋方太品牌嘅洗碗機。呢度咧仲預留咗雙門雪櫃位之餘，呢度仲可以擺翻個台仔，或者係整翻個訂製櫃。好，咁我哋帶我哋觀眾朋友去參觀下我哋睡眠區。左手邊呢度咧係我哋公廁嘅位置，
3段式乾濕分離。咁星河單體嘅精裝交付標準咧係使用得比較高嘅。嗱，咁首先我哋睇到佢係有送埋趟門嘅。咁好多發展商，例如話木馬湖，再例如話自在城等等，好多發展商咧都係唔會送呢個趟門嘅。咁呢個趟門你唔好少睇佢喎，少少都要2-3千蚊㗎。咁地板嘅去水位咧，佢係整嘅係下沉式嘅去水位，好多發展商整個擋水台就咁樣交俾你嘅。咁衛浴咧，星河單體送嘅係東鵬嘅花灑、摩恩嘅馬桶，同埋我哋歐派嘅鏡櫃一體成型嘅一個洗手台面。好，咁我哋再出嚟睇下，再講埋我哋呢個地板咧係60乘1.2米嘅馬可波羅嘅地磚。呢啲牌子都係我哋自己裝修額外加錢先可以使用到嘅一啲品牌嚟嘅。咁再睇埋呢間房咧，比頭先間房咧係要長啲嘅，可以擺到張4尺床，完全冇問題。好，咁我哋再帶我哋觀眾朋友入嚟睇下，呢度係我哋第3間水房。咁呢邊望出去個景咧，其實係同客廳一樣嘅喎，不過咧佢黐咗膠紙，芳芳頭先幫你睇咗啦。呢度咧就係我哋主人間啦。咁主人間個套廁位咧，同客廳嗰個公廁係一樣大嘅喎，3段式乾濕分離。咁同埋咧，同樣係下沉式嘅去水位，唯一唔同嘅地方咧就係摩恩嘅智能馬桶啦。好，咁我哋再帶我哋觀眾朋友參觀埋我哋睡眠區。哇，間房超大啊，擺張6尺床都有剩啊！咁呢個單位你估下幾錢啦？芳芳話俾你聽，總人碼約143萬至148萬。咁首期最低係2萬蚊。咁樓層嘅高低咧，同價錢咧都係有影響嘅。咁例如話，而家目前剩低4樓、5樓、27、30同埋頂樓。如果係4、5樓咧，就係143萬嘅；如果27樓咧，要去到147萬嘅喎。咁我哋用高樓層去計算，147萬，首期2萬蚊，月供係6110蚊搞掂嘅。好，我哋而家落去同我哋觀眾朋友總結下，轉頭見啦。好啦，咁而家咧，我哋落咗嚟我哋星河單體9歲呢一期嘅大門口呢度。咁而家芳芳身後就見到啦，種咗一棵價值超過100萬嘅羅漢松。由此可見，佢呢一期嘅質素咧都係唔低嘅。並且佢對面咧就係我哋 Coco Garden 啦，生活買嘢興勤超市加埋睇戲，咩都有。如果Coco Garden 滿足唔到你，唔緊要，我哋對面咧就係天虹大潤發啦，行過700米就到。咁再講翻啦，生活喺呢度，除咗有咁方便嘅商業之外咧，我哋有山、亞公頂森林公園，有水、天然嘅丹月湖，咁仲有體育公園。最緊要咧，返香港嘅交通都方便，門口就可以搭到我哋嘅愛心巴士，返到蓮塘、羅湖或者福田嘅。咁如果你唔想坐車，我哋有高鐵。呢個屋苑呢一期咧係最近惠陽站嘅，1個鐘頭就可以返到香港西九龍啦。如果係2027年之後咧，又會通多條深汕高鐵喎。咁第時咧，你去翻羅湖行街15分鐘就到啦。如果去翻南山嘅西里站咧，同樣唔夠20分鐘就可以翻去啦，又益到住喺天水圍元朗區嘅港人朋友啦。好，咁我哋今期咧大概咧就分享到呢度啦。如果對惠州樓市感興趣嘅觀眾朋友，可以關注翻我哋呢個 YouTube 或者係加我哋嘅 WeChat WhatsApp 聯絡我哋。再或者咧覺得芳芳講得唔夠詳細嘅，唔緊要，上嚟我哋旺角銀座廣場嘅寫字樓12樓02號 B 室度傾一傾再同我哋預約過嚟現場實體參觀嘅一個時間，我哋係有提供免費專車接送，咁同埋咧全程售後都會同你跟到尾家。咁我係自家兄弟嘅芳芳，如果覺得我哋講得 OK 嘅話咧，記得幫我點翻個 like 支持下我哋喎。我哋下期節目再見啦，拜拜。中央強調樓市要止跌回穩，平價置業時機有可能轉眼即逝。
你有冇興趣跟我哋自家兄弟過到嚟大灣區呢邊睇樓呢？自家兄弟現時為客戶度身訂造專屬行程，無論喺口岸嘅預約接待，又或者香港呢邊直接出發，提供點到點嘅睇樓安排。